Hello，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我係 Nicole。今日咧帶大家嚟睇一套全新裝修奶油風嘅一個單位，129平方咧做到4房2衛嘅，有2個露台。咁啊呢個單位咧係位於呢個中山三鄉半山中新城嘅。咁目前業主開價咧就108萬，議價空間咧交俾 Nicole吓。咁啊而家跟住個鏡頭咧，我哋從頭到尾去睇下呢個單位嘅詳細情況。嗱，呢個單位咧係2梯3戶嘅，總高咧係32層高。咁呢個單位咧就位於30樓。咁我哋兩邊咧係分佈咗2個單位，我身後呢度咧係分佈咗1個單位嘅。咁啊而家咧行過呢一段走廊咧就嚟到我哋今日要介紹嘅單位啦。嗱，可以睇到咧入嚟嘅話咧係好大嘅一幅牆咧係做咗呢一個收納嘅鞋櫃嘅。我諗呢度咧係做到頂嘅呢個鞋櫃，大概收納空間咧係有差唔多成100幾對鞋嘅。咁啊呢一個位置咧就係第一間房，呢間可以作為一間麻雀房，亦都可以作為一間收納嘅空間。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係無遮擋嘅，係啦。目前嘅話咧呢邊亦都唔會後期有起樓嘅一個規劃啦。咁啊呢個空間咧係一個贈送空間嚟嘅，10個方島，呢個方向咧係朝西嘅。再過嚟咧就可以睇到我哋3.6米嘅一個開間。可以睇到咧呢度係做好晒呢個背景牆，然之後咧鋪埋晒地磚，有埋梳化啊，有埋茶几嘅。基本上呢度咧係擺個電視就可以用得噶啦呢個位置，因為咧冷氣咧都係裝咗呢個美的嘅一個冷氣嘅。咁啊呢個單位好大一個賣點咧就係佢呢個露台非常之大，10個方。呢個露台嘅話咧有6米長嘅，望出去嘅話咧係朝東嘅一個內園景，望到樓下嘅別墅同埋樓下嘅一個內園嘅一個情況。即係呢個露台咧係連接隔離嘅呢一個房間嘅。咁啊呢邊可以擺洗衣機啦，亦都可以將洗衣機擺翻呢一個生活露台嗰邊嘅。再過嚟呢個位置咧就係餐廳嘅位置。咁啊餐廳位咧係2.5米嘅一個開間。採光亦都非常之好，無遮擋嘅。咁啊，目前咧係擺咗張4人嘅餐台喺度，望出去咧亦都係望翻呢啲田園景觀，無遮擋嘅。咁啊，廚房咧係一個 U 字型嘅廚房。可以睇到麻雀雖小咧係5臟俱全，呢度咧係做咗個鑽石型嘅呢個洗手盤。咁然之後咧有埋呢個爐灶啦、抽油煙機啦。咁啊呢啲櫥櫃嘅話咧個質量都唔錯嘅。咁呢個位置咧係做咗一個雙開門嘅一個雪櫃位，係啦。咁啊整體嘅一個配色咧都係以一個奶油嘅風格為主。咁啊出到嚟咧就係生活露台。呢個生活露台咧大概係2個方唔到。即係呢邊嘅話咧就係望翻西向嘅一個景觀。雖然話睇到呢個坦洲快線，但係有一定嘅距離。咁目前喺呢個位置嘅話咧，亦聽唔到呢一個噪音嘅問題嘅。我哋去睇下房嘅情況。佢整體呢個配色咧非常之舒服嘅，望落去咧俾人感覺咧係比較溫馨嘅。咁目前咧冇開燈嘅一個狀態。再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呢個公共洗手間。公共洗手間咧呢度咧就有個大窗啦，呢個淋浴位咧亦都非常之夠用，轉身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啊配備咗呢個馬桶，做埋呢個鏡櫃。咁啊呢個鏡櫃都係做個奶油色嘅，同埋咧亦都係非常之打理嘅好打理嘅一個材質嘅。咁啊過嚟嘅話咧就係第2間房啦。呢間房咧就係同啱先講嘅連住呢個長露台嘅嗰間房。呢間房嘅話咧大概係有9個方島。咁啊可以擺張1.5米床，然之後做一個細嘅呢個衣櫃喺度咧係完全冇問題嘅。咁啊呢間房係朝東向咧。咁我哋再睇對面嘅呢間房，呢個係第3間房。呢間房咧係一間朝西向嘅房嚟嘅。咁啊呢間房嘅採光非常之好啦，有成大片嘅一個玻璃啦。咁啊呢度都安裝咗全屋嘅窗簾嘅。咁我哋呢度咧只需要做多個衣櫃，擺多張床咧就可以用噶啦。咁啊擺張1.5米床係完全冇問題嘅。咁我哋最後睇翻主人房咯喎。咁啊主人房嘅話咧就有個套廁啦。咁啊做咗簡單嘅馬桶，冇做智能馬桶，都係做咗一樣個鏡櫃啦。淋浴空間咧亦都係夠闊夠用嘅。咁啊重點呢度有個採光位啦。咁所以成間屋咧係冇一個空間咧係黑掹掹嘅。
咁基本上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因為喺30樓啊嘛。咁最後嚟到呢一個睡眠區域，成個睡眠區域嘅話咧，大概係有17個方度。17個方，然之後呢度嘅話咧係做咗個 L 字形嘅一個採光，所以呢個採光係非常之好嘅。咁望翻出去嘅話咧，係望到樓下嘅呢個別墅景觀。現場嚟睇嘅話咧，佢個景觀咧會更加開揚啲嘅，因為由於鏡頭嘅一個緣故啦，好似係睇到好似樓望樓咁，但實際上呢個距離咧係非常之遠嘅。可以過嚟現場感受下。咁我哋呢個頻道咧都有好多類似咁樣嘅裝修片啦，其實好多朋友有一啲顧慮，就話呢啲裝修，即係呢啲裝修單位咧買唔買得過咧？嗱，裝修質量嘅話咧，大家唔需要擔心嘅。咁你都可以嚟到現場自己感受下呢個裝修啊、手工啊各方面啲材料啊，你覺得 O 唔 OK 嘅？我覺得至少係會比目前而家新樓嘅一啲發展商嘅交標係會高嘅。再加上呢一個單位咧，亦都係一個5年嘅樓齡咧，都係算一個次新樓啦嚇。咁所以咧係可以過嚟參考下嘅。129平方，目前業主開價咧係108萬。傾價方面咧交俾Nicole得啦，你只需要過嚟現場睇下就 OK 啦。呢個單位嘅，如果對呢個小區唔熟悉嘅話咧，我繼續講下啦。咁呢個小區咧叫半山中心城啦，大概咧係2018、2019年咁樣去起樓嘅。所以樓齡嘅話咧，相對嚟講，二手市場上面嚟講咧都係比較新嘅。當時賣得比較貴啦，咁毛坯咧都係賣到差唔多12,000蚊一方，左右嘅。早期咧亦都有好多香港嘅觀眾朋友咧係買咗呢個小區嘅。目前嘅話咧經濟下行啦，呢幾年目前個價錢咧唔算貴，當然都有議價空間啦。整個小區非常之大嘅。大概係會有32棟嘅一個高層啦，同埋80幾棟嘅呢個別墅組成嘅。成個小區係一個大體量嘅小區，有泳池啦，有佢嘅會所啦，有羽毛球場啊、乒乓球場咁樣嘅簡單嘅呢啲生活配套咧，亦都係有嘅。呢度呢個小區樓下咧，商圈咧都係有簡單嘅商圈咯，即係食早餐啊。即係簡單嘅午餐啊、晚餐啊，同埋買一啲日用品啊，都係滿足得到大家嘅。隨住呢一個登賢路嘅呢個開通嘅話咧，呢一個小區去到順昌廣場啊、大潤發啊，同埋去到呢個中山溫泉以及呢個中山高爾夫球場嘅話咧，亦都係幾分鐘嘅一個時間。所以呢一個單位咧，即係呢一個小區咧，亦都係好多人會去考慮嘅一個小區嚟嘅。如果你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可以聯繫Nicole咧過嚟實地考察下睇下，係嘛？我哋咁多盤，總有一個咧係啱你嘅。蘿蔔青菜各有所愛，我唔可以話呢一間屋係最完美嘅，但係希望咧，即係經過Nicole嘅一個介紹咧，可以令到你更加詳細咁去了解到呢一個單位嘅情況。今期嘅話咧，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想睇更多靚盤嘅話咧，記得訂閱我。訂閱咗之後咧，咁我出片嘅時間你會第一時間收到啦。今期同大家介紹到呢度，我哋下期咧再同大家介紹靚盤啦。拜拜。